呢個 video 咧，我會講幾個關於咧比較多位數嘅數值比較嘅一啲嘅例體啊。咁我譬如我睇一睇書裡面嘅呢幾條例子啊，第一條咁呢條例體，哇，但黃黃女差唔多樣喎，咁唔知邊個大邊個小喎。第一個步驟咧，去比較位值咧，比較佢哋兩個數嘅大小，好容易睇嘅啫。數下係幾多位數先啦？呢個1，呢個1個18千萬10萬8萬，即係500幾萬嘅啫。呢個咧個18千萬10萬8萬千萬5000幾萬，一個500幾萬，唔使睇啦，梗係5000幾萬大啲啦。因為呢一個數係一個8位數，呢個數係一個7位數。最細嗰個啊8位數啊，都大過最大嗰個7位數啦，所以我哋咪唔使比較啦。第二個啦，數一數先啦，個18千萬10萬8萬千萬8萬，個18千萬10萬8萬千萬億，個18千萬10萬8萬千萬億，係兩個都係去到億嘅級別啊！咁所以話呢兩個數咧，我哋要比較下啦。要比較會唔會由最尾呢個位去到開始比較嘅？唔會啦，由最大嘅位值開始睇起啦。大家都係6億，即係分唔到勝負啦。再睇前一個，大家都係5000萬，即係分唔到勝負啦。再睇前一個，大家都係6億5700萬，6億5700萬，即係又分唔到勝負啦。再睇。呢度係6億5700萬，不過佢冇10萬啦。但係呢一個咧，6億5700萬20幾萬喎，有個2字喎，即係話呢度咧呢個數就會比較大啲啦。咁所以我哋就會畫一個咁嘅符號啦。記得可大細個符號係咪？一支箭咁射住人哋咧，呢個數咧就係大啲嗰個啦。最後睇呢條題目，用字卡排成序。按指示組成一啲9位數啦，係咪？最大嘅9位數，呢度咪有9個 number？ 係啦，咁我哋好簡單啦，將嗰啲數字最大嗰啲擺前面一路去，最細嘅9位數調翻轉啦。最細嗰個0喎，0唔可以擺前面㗎，係咪啊？0如果係擺前面嘅話，即係話最前嘅呢個0冇意思㗎嘛。如果我咁樣寫嘅話，0 1 2 2 3 6 7 8 9。呢個0係冇意思、冇意義嘅0，我哋就要省略咗佢，咁就成為咗一個8位數㗎啦。8位數就唔符合題目嘅要求，所以我哋必須要最前嘅0，唔係最前嘅位值咧，我哋點都要有1，所以唯有係寫成為1022 3 6 7 8 9啦。點讀啊？個18千啊，我哋分開條線先啦，間4個先啦，咁就易睇啦。呢邊係幾千幾百幾十幾幾多萬，呢個係幾多億，所以係1億。呢個0要唔要讀啊？要讀1億0223萬6789。